Kinky。今日咧，我哋就准备咗一啲心得啦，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决定咗嚟日本之后啦，究竟有一啲乜嘢嘅心理建设系做咗嘅？咁我哋最近都留意到有好多人啦，用留学签证啦，或者 working holiday 签证，或者系工作签证啦，嚟到日本去长时间定居嘅。咁其实我哋觉得咧，如果佢哋可以预先有呢啲心理准备嘅话咧，对于佢哋喺日本嘅生活咧，会比较舒服啲嘅。嗯，快啲适应啊。系啦，冇错。所以我哋就归纳咗我哋嘅一啲少少嘅心得啦，大致上咧就分咗三个类别，就系、是、生活、工作同埋留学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生活上面有啲乜嘢要准备咗先嘅。咁首先第一啦，一定系语言噶啦，大家咧就千祈唔好本住一个我唔需要学日文嘅心态嚟移居日本。日本咧，大家都嚟旅行都会感受到噶啦，用英文咧系沟通唔到嘅，咁更何况你要嚟呢度居住啦，生活上有好多手续啊，例如去交租啊。去銀行啊呢啲啦，全部都係需要同日本人去溝通，咁所以日文一定係好重要嘅啦。如果唔識日文，或者你冇考慮過我要學日文嘅話咧，咁你咧就要明白你嘅生活係將會困難好多咯。係啦，冇錯啦。其實咧，我覺得咧，唔使咁緊張喎。唔係啊，逐親啊口水。係啦，冇錯啦。其實咧，我係覺得咧，最起碼都要學到 N4 左右嘅文化啦。即係可以用日文向人哋做一啲請求或者許可，其實呢一啲文化咧喺日常生活中真係基本上日日都用咁滯噶啦，係啊，咁所以呢啲係最起碼都要識咯，係。咁如果你已經決定咗要嚟啦，等待嘅時間咧，我哋就會建議你可以學多啲或者聽多啲啦，關於日常生活中嘅日文，就係你可以幻想一下自己要去便利店買嘢嘅時候啦，要點樣同個店員去講嘢啊，去拉麵店落單嘅時候又要點樣去落單啊，咁我覺得去睇多啲一啲影片係關於呢一方面嘅日文咧，係絕對會幫你快啲去融入到呢個社會嘅生活嘅。嗯，絕對不是就咁用 Mina Nori Hong 哥個 Michael Mina 嘅嗰啲章法喺日常生活中用，嗰啲係冇用嘅，淨係考試嘅時候先有用。係啦，啊不過講開又講，其實你就話日文係必須要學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日常生活中用得最多係國語啊，或者普通話或者英文咁樣喎。係嘅，首先啦，好似我哋兩個咁，我哋而家係已經揾到工，等緊批簽證去翻工啦，咁。其实我哋嘅工作都系用英文为主啦，咁另外点解会话用到普通话多呢？咁就系因为喺日本啦，已经有好多好多嘅华人系聚居咗喺东京呢个地方啦。咁的确咧喺我哋啱啱嚟嘅初期啦，尤其是喺日文仲系啦啦咳咳嘅阶段啦，嗰阵时咧，我哋系透过呢一堆嘅华语圈嘅朋友咧，系得到咗好多嘅帮助嘅。咁所以我哋嗰阵时咧。嚟到嘅初期啦，系完完全全运用晒呢个四文三语，先至可以生活到落去咯。咁讲咗咁耐语言啦，我哋就讲下其他嘢啦。咁就系关于人身安全嘅，就系自然灾害啦。咁大家都知道，其实日本系一个好多天灾嘅地方啦。嗱，打风啊、落雨啊、海啸啊、地震啊，甚至火山爆发都有机会有嘅。咁其實咧就唔一定係話你係東京就會安全啦，咁可能你四我依家唔係住去東京，我住福岡嘅。咁其實福岡嗰度都有好多天災，例如成日都有嗰啲打風啊，或者係水災，係啊。咁所以大家係需要留意翻啦。咁你覺得係咪就咁即係話我知道呢度有天災啦，到發生天災又冇事，咁呢個心理準備就夠咧？我覺得我哋當時都冇好大呢一個天災嘅覺悟嘅，即係雖然大家都知道。地震啊，即一定会发生噶啦。咁但系当时我哋啱啱嚟嘅时候咧，就觉得啊，虽然会发生，但系应该都系啊，都冇乜嘢嘅啫。除非真系嗰啲超强大地震啦。咁但系我哋觉得，如果当初我哋嚟之前有呢一个觉悟咧，系会更加好嘅。因为我哋几时有呢个觉悟呢？就系、是、我哋第一次遇到地震嘅时候啦。嗰次嘅事件啦。在凌晨四点嘅突然之间四级的地震啦，跟住事后咧系令到我有差不多成个礼拜都系处于一个失眠的状态，系因为都真系几恐怖啦。咁所以在那次的事件之后咧，我先至开始去睇嗰啲
地震的文章啊，即系买嗰啲叫咩啊？急救包、紧急用包、物资包啦，去好好准备地震或者有天灾的时候要怎样去预防或者怎样去逃生咯。咁之後就係講文化差異啦。第一樣嘢咧，我哋就想講速度啦。相信大家咧，其實都應該係香港人嚟啦。咁香港咧，其實係一個好講求效率嘅一個城市嚟嘅。咁但係咧，你絕對係唔可以拎香港嘅嗰一套速度嘅方式咧，搬去日本度用嘅，係做唔到嘅。因為咧，日本的而且確係一個唔講求效率嘅一個城市嚟嘅。我覺得日本人比較注重嗰件事嘅成果同埋個過程啦。如果一味追求效率，可能喺佢哋嘅文化入面就會失去咗好多細節啊，或者顧唔到雙方嘅一啲感受嘅一啲位啦。所以佢哋唔會將 first priority 擺喺速度咯，佢哋會將成件事個過程同埋個 outcome 放喺第一。之後就係一啲自己嘅行為啦，咁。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到，其实最典型的例子就是电车上面通常都叫你说、电话呢就不要开有 alarm 的模式、要静一点样。其实在日本呢，在电车里面讲话、或者是发出一些比较大的噪音呢，其实是一种迷惑的行为的。香港没有这些规矩，好像我们上次回香港的时候，我是超级不习惯，以前我很喜欢搭巴士，但是今次回香港搭巴士觉得很吵啊，跟住隔篱啲人讲咩我都听到晒，就好唔习惯咯变到。即系但系嚟到日本之后，可能有好多呢啲咁样所谓嘅潜规则啦，社会潜规则，大家都唔会系一时三刻 get 到晒嘅，都真系需要嚟到呢边之后，慢慢喺呢度生活落去，先至会感受到所谓嘅潜规则有啲咩咯。之后就系饮食嘅习惯啦。咁其實咧，香港係飲食天堂嚟噶嘛，即係乜都有得食嘅。你香港食泰國菜，其實都有可能食得翻喺泰國食嘅嗰種味道，或者嗰啲食材係啊，山蝦、鳳爪嗰啲。咁但係喺日本咧，其實你去食泰國菜咧，你係唔會食到山蝦，亦都唔會食到鳳爪嘅。嗯，所以呢一方面就係比較有啲唔習慣咯，係啊。可能有嘅，但係你要去到一啲相對比較高級同貴啲嘅餐廳先至有啦。咁但我自己啦，作為成日都煮飯嘅一個人啦，我自己比較大嘅感受就係買餸。買餸嘅話咧，喺香港咧，你喺菜檔應該長期都有好多嘢買啦，菜心啊、白菜啊、生菜啊、糖醋啊咁樣呢啲菜啦。但係喺日本咧，係好睇季節嘅。如果是夏天的话呢，你才可以吃到一些例如粟米啊、冬瓜啊这些样的菜啦。去到冬天的话呢，就只剩下一些薯仔啊、茄子啊、芽菜这些买了。所以菜的选择会少了很多啦。其实香港吃菜呢都是讲当做的，只不过是你即譬如你夏天吃冬瓜特别好吃，但其实你冬天吃都吃到冬瓜，但你就冬天是没那么好吃咯。但在日本呢，是你是真的夏天才吃到冬瓜，冬天是吃不到的。那你说起价钱，其实都可以说一下生活成本吧。生活成本你最大的体会是什么？我最大的体会就是千万不要拿香港的物价水平放去日本生活啦，因为在日本生活的话呢，物价当然和香港很不同啦。但如果以普遍日本人的物价水平来讲，的确是比香港便宜一橛的。那除了日常生活中的消费那些生活成本很重，其实税金都真的挺重的，是吧？嗯，即是举个例子，其实、当你年收入是500万，那其实实际代到的话好像都是得400万松一点。总之收入就是得翻7-8%左右咯，咁佢系睇你收入有几多嘅，你越赚得多咧，佢个税就越重，最高咧系差唔多冇咗一半咁滞嘅。系啊，咁但系香港嘅交税嗰阵时，其实你有好多免税啊，譬如你供养父母，可能你交嘅税会少咗啊，咁但系日本咧就冇呢啲嘢喎。都有嘅，有呢个故乡纳税呢啲咯，但系就算有呢一啲嘅补助之下啦，个税金咧依然都系好重嘅。咁喺日本啦，其实除咗税金贵之外啦，其实大部分嘅嘢感觉都系比香港平啦。
咁但係咧，其實個魔鬼細節咧就在於嗰啲小費啦。咁就例如我哋入錢去銀行啦，咁就會收唔同嘅手續費。呢一樣嘢咧係我永遠都諗唔明，點解我要喺自己個銀行度攞錢同入錢咧係要俾手續費？咁之後就係講房屋啦。最大需要做的心理準備就一定是垃圾分類啦。相信在香港其實大家都經常聽藍廢紙、黃鋁罐、啡膠樽啦，當然是有的，但是香港的垃圾分類是不是必須的嘛，即都是一些、你想做就做咯，你不做義務性質、你不做的話都沒有事的。但是在日本呢，基本上你住 mansion 也好，住一户建也好，你都必須要做垃圾分類的。咁關於垃圾分類啦，我俾個小貼士大家啦。如果大家真係好介意垃圾分類呢一樣嘢嘅話咧，咁不妨大家可以揾一啲係有垃圾房嘅屋啦。咁如果係住呢啲屋嘅話咧，其實個垃圾房入面就已經幫你 set 好曬唔同嘅垃圾桶啦。咁你只要將你嗰堆垃圾攞到落去分類就冇問題咯。咁就唔需要喺自己屋企度 set 六個八個垃圾桶去做分類咯。同埋亦都唔需要太介意嗰個逢星期幾去抌唔同類型嘅垃圾呢一個問題。咁講起住屋啦，我諗香港人嘅住屋問題一定係租金好貴，買樓好貴啦。咁但係喺日本貴嘅咧就唔係租屋，而係搬屋。因為每一次搬屋咧，你就要重新擬定過一份合約啦。咁又會要再交多次嗰啲咩押金啊、敷金啊，再加上每一次搬屋要請搬屋公司去搬你啲嘢咧，嗰一嚿費用加加埋埋。可能差不多是講緊三四個月以上的租金啦，咁即可能已經講緊港幣幾萬元，咁所以搬屋咧係好貴嘅。咁講完房屋啦，講人際關係啦，你好似都幾多嘢講喎，人際關係。都是的，咁因為當初嚟日本的時候啦，都係諗住我要跟日本人做朋友呢一個 mindset 啦。咁但系嚟到之后就发现，我意外地得到咗好多外国嘅朋友啦。咁但系其实同外国人相处反而会比较开心啦，喺日本，因为大家谂嘅嘢可能比较相似啦，同埋大家会有共鸣咯。作为一个外国人嘅身份住喺日本，我自己觉得最深体会就系咧，如果你同外国人相处得多啦，其实你大家讨论嘅话题咧都系偏向会产生共鸣嘅，例如可能你一啲。日常生活中，一個外國人究竟有啲咩痛點啊，或者咩煩惱啊？呢啲我相信你同日本人講咧，佢哋都未必會明白。咁人際關係方面，大家應該都有一個心理準備，就係知道同屋企人或者香港嘅朋友相處嘅時間會變少咗啦。以前會好多朋友一齊聚埋搞 party， 但係嚟到呢邊咧就少咗好多呢啲咁樣大家聚舊嘅感覺嘅一啲聚會咯。咁呢一樣嘢係我哋。當初是覺得沒什麼問題的，但是來了之後就會很掛住這一種感覺啦，所以上次回香港的時候會很開心，就是有回那種跟朋友聚舊的感覺了。之後就想說一下交通方面的事啦，我自己就對交通方面有很多事想說的。首先啦，第一件事就是、相信大家有看我們之前那段片，就說、我們覺得回了香港不習慣的事啦。咁其實日本咧嘅滿員電車就係嗰種沙甸魚嘅狀態，大家逼入地鐵。但系咧喺香港，你會覺得哇喺金鐘轉車已經好逼噶啦。咁我諗日本應該差唔多啩。咁但係實際嚟到咧係恐怖勁多倍，我一下覺得自己去係印度嗰啲電車咁樣塞爆曬啦。就算架電車本身係爆嘅話咧，佢都係照塞啲人入嚟咯。呢啲就係日本嘅滿員電車。我諗可能係東京咯，我唔知道。大阪或者福岡呢啲城市會唔會都有呢啲嘅問題啦？但係東京嘅滿員電車真係好恐怖，真係好恐怖。咁之後就係同我哋嗰一條片講嘅都係有啲類似啦，就係、日本大部分嘅室內空間咧，其實都只係得弱冷，即係冷氣比較弱嘅一個交通工具啦。咁其實咧喺日本嘅無論係電車又好，地鐵又好。裏面呢如果是弱冷空調啦，咁當然係已經好熱啦。咁但係咧，你會覺得嚇喺、日本等車唔係應該係室內好似香港咁嘅咩？即係好似金鐘站啊，好大冷氣咁樣。但係唔係嘅，日本咧就算你係喺出邊月台等咧，都係冇冷氣嘅。
咁所以呢個係大家需要預先做嘅一個心理準備啦。咁其次就係咧喺日本咧，基本上係要經常行路嘅。即係雖然我哋喺東京二十三區入邊生活啦，咁但係即使我哋喺東京二十三區入邊生活，我哋都仲係每日都要行萬幾二萬步嘅。行到好攰咯，只腳成日都，同埋尤其是咧，我唔識踩單車啦，跟住成日都淨係可以行路咧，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好似佢咁講啦，如果你識踩單車，其實你最多只不過係可以解決到你喺東京二十三區比較近嘅一啲 station 嘅一啲煩惱。咁但係咧，如果你攞一啲比較多啲嘅嘢咧，咁呢啲情況下，其實我哋就覺得最好咧都係識揸車啦。因為識揸車嘅話咧，好似啱先咁講啦，其實你搬屋可以用揸車嘅方式去預先搬咗一啲你搬得喐嘅嘢，咁你搬屋嘅嗰筆費用咪會細咗咯。咁又例如可能你有屋企人嚟日本嘅，咁你想去遠啲地方玩嘅話咧，多過兩個人嘅話，咁其實你揸車反而會慳錢啲喎。咁講咗咁多樣，即係想提大家移居日本之前需要做嘅生活上嘅心理準備啦。咁都希望俾大家有個參考，就係對大家嚟到日本可以會舒服啲啊，會行少啲冤枉路啦。咁仲有一樣嘢啦，就係我覺得大家唔需要太急於將自己嘅心態變成一個日本人，因為我哋咧的確同日本人唔係一樣啦。我哋係嚟自香港，佢哋係喺日本長大嘅，根本就冇可能喺霎時之間我哋可以完全融入到人哋嘅文化入面。咁所以啦，我自己覺得冇乜太大嘅必要要逼自己要變成日本人。如果你 keep 住咁樣嘅 mindset 咧，可能會好多情況都會覺得好辛苦、好唔開心嘅。反而用一個心態就係我哋作為呢個好中意日本嘅外國人，係會開心好多嘅。咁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即係仲覺得我哋有嘢講漏咧，或者覺得啊，我哋講呢個角度都幾得意喎，即係想同我哋交流下咧，咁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區度留言，我哋都會即刻覆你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就記得喺下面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咧下一條片將會分享下關於留學同埋工作所需要面對嘅一啲心理準備啦。咁希望咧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我哋下一次咧會分享更加多嘅嘢嘅。咁我哋今次咧就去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